大家好啊！最近公司邀請咗千象城市規劃部嘅人士過嚟同我哋分享下千象嘅發展。聽完之後咧，就想同大家分享翻有少少嘅最近千象嘅 project 啦。approve 嘅 project 咧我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就3個啦。第一個係2150 West Hillcrest Drive， 第二個咧就係 One Baxter Way， 第三個咧係500 East Arsenal Boulevard 嘅。OK， 咁第一個 project 啦，Oakwell， 係2150 West Hillcrest Drive 嘅，係101你向Ventura 嗰邊行，去到47個出口咧，轉出去 Bolcher Road， 一轉出去咧就有個油站，跟住咧就油站隔離咧就係嗰笪地方2150 West Hillcrest Drive 啦。呢度咧就會有將會建333個 apartment unit 啦，分別係1房、2房或者3房嘅。平均嘅尺碼咧，即係每個房咧平均尺碼就係948個 square feet。係邊一個 developer 去做咧？係299 East Arsenal Boulevard 嗰個發展商啊。喺圖裏面大家都睇到咧，嗰個就係299 East Arsenal Boulevard 已經係好多人住緊嘅嗰個區啦。大概估計佢發展都會係好似類似咁樣咯。Project One Baxter Way Westlake Village 264個 apartment unit， 而家喺 planning stage， 係個 location 喺邊度咧？喺101向 LA 個方向去，exit 40，一轉出去會 pass 咗Pomeroy Way， 即係嗰個咩Chic Shack 嗰帶後面嗰啲商業區。你嗰度商業區嗰度咧，佢會有一 part 咧係攞咗出嚟，諗住係規劃咧係俾apartment unit 將會。第三個咧5000 East Arsenal Boulevard， 將會係分3個 separate 嘅大廈啦。每一個大廈每個 building 咧就有4至5層，會做1個房至到係2個房嘅 unit， 328間。佢喺邊度喺邊度做起咧？就會係喺過往用嚟擺嗰個 pumpkin 即係Halloween 同埋Christmas tree 賣嗰個位置嗰度嚟起嘅。將會係今年嘅年頭動工啦。另外咧有2個係 under construction 嘅，即係而家做緊嘅。就係325 Hampshire Road 啦，即係 Teal Ranch。另外一個咧就係1872 Newbury Road Newbury Park 嘅。325 Hampshire Road Teal Ranch。呢個喺邊度咧？個位置係101向 LA 方向行，就會喺41號個出口。一出去咧，你就會見到油站，油站隔離就係個325 Hampshire Road。而家嗰度就啱做緊嗰啲清潔 toxic 嗰啲嘢啦。跟住就會諗住喺420個 multifamily 嘅home 啦，包括係349個 apartment home 同埋71個 town home。個樣咧就會好似個圖咁上下咁樣嘅。有興趣嘅朋友遲啲可以留意下。另一個咧1872 Newbury Road 嘅喺 Newbury Park 嗰度。呢個咧其實而家都進展得七七八八㗎啦。估計應該今年應該可以落成到。佢會係總共係諗住起13個 building 啦。基本上咧就會係有一個120間房嘅 hotel， 再加218個apartment unit 可以俾大家租住嘅。個位置喺邊度咧？就喺101向Ventura， 大概47號出口啦。向 Newbury Park Road 嗰個方向嗰度出。一出咗去冇幾耐就到㗎啦。我叫做 Candy Lee， 我姓李嘅，我係一個地產經紀，我公司名叫做 Keller Williams Westlake Village。呢度有我嘅電話同埋電郵嘅資料。我今日介紹
千象市嘅資料咧就到此為止，比較簡單少少。咁但係如果你有其他問題嘅，或者有啲咩留言嘅，都歡迎可以留低。咁我收到留言之後咧，我會盡快覆返你。咁另外嚟講咧，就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咁鍾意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咁可以訂閱啦。